老實講，粵語長片由於資源有限，市場都唔大，製作簡陋就難免㗎啦嚇。咁所以咧，佢嘅甩漏嘅鏡頭咧一定有，不過唔多啊。咁啊，以後落嚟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啲嘅蝦碌片段咧，我係花咗好多時間先至喺網上面揾到嘅即係證明咧，其實咧甩漏嘅情況咧唔算嚴重㗎咁眾所周知咧，我係好中意睇粵語長片嘅嘛咁對於係粵語長片嘅幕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咧，我都係非常之尊重。咁所以呢一條片咧，絕對唔係想挖苦或者係嘲笑粵語長片嘅，絕對唔係㗎。目的喺邊度咧？其實咧，我係想揾粵語長片咧一啲甩漏嘅地方咧，同大家研究下，輕鬆下。老實講啊，世界上邊個國家嘅電影係冇蝦碌啊？美國荷里活電影咪一樣有好多 bloopers。好嗱，我哋一開始咧一齊睇睇一啲咧係比較簡單啲嘅蝦碌仔嘅片段啦。1953年，中聯嘅苦海明燈，即係李小龍有份做嗰套咧，真係唔明點解嗰個道具燈塔 Lighthouse 會連條電線都影埋出嚟嘅。雖然嗰個 duration 係好短，但係一睇就見啦。1966年嘅遺產100萬，金雷明明係死咗嘅喎，點解仲會眨眼嘅？嗱，雖然個鏡頭比較暗，時間好短，大家真係眨下眼就會搣收咗嘅啦。睇唔睇到啊？金雷雪眨眼啊！1954年嘅父與子，導演文叔真係誤會想攞個大頭，結果連個攝影機嘅影個 shadow 都入埋鏡頭右下角乜嗰陣冇 zoom 鏡頭嘅咩？1961年嘅刁蠻女俠大結局布景板畫嘅係一片湖光山色，咦？點解個湖會見到啲演員嘅影嘅？又係影嘅問題啦。1956年嘅同撈同煲，成支半米嘅影入晒鏡頭啦。謝四哥響1961年嘅呢套《夜半幽靈》跣一跣腳，睇嚟真係地滑噃。不過導演楚原冇嗌 cut 喎，點解呢？可能咁樣先至夠自然咯。梁淑卿響1955年嘅《半夜奇談》裏邊，明明係啞㗎噃。你而家同阿大嫂講嘢，佢聽唔到㗎，因為佢經過一場大病，而家變咗又聾又啞。但係套戲一開頭呢，佢又震咗佢行啦，分明係唔記得咗自己係啞㗎啦。好啦，跟住來咧就同大家睇睇老戲骨落功跌眼鏡嘅鏡頭66年嘅殺人花，佢轉身衝入房，副眼鏡就甩咗落嚟啦，睇唔睇到啊？睇多次，嗱，甩咗落嚟啦，唔止一次跌眼鏡乜咁唔小心落功叔。好，對白方面都有蝦碌鏡頭㗎。黎文響66年嘅武俠片《豆蔻干戈》裏邊，將穩操勝券讀成忍操勝券，都未必忍操勝券㗎，忍操勝券㗎。又係嘅，忍同穩兩個字咁似樣。62年嘅《劍姑七幼傳》裏邊，黎文又讀錯字啦，真係狼心狗肺。狼心狗肺，佢讀成狼心狗肥，哇！呢個肺真係認真夠肥啦。真係狼心狗肺。張瑛59年嘅《金山大少》裏邊，佢其實係想講我仲緊張過你啦，但係唔知點解就講成我仲緊要過你啦。我仲緊要過你啦。緊張緊要好明顯係兩個唔同嘅詞彙嚟㗎嘛。喂，記得你鑽石鴨我仲緊要過你啦。余美華響65年嘅8個兇手裏邊，佢係咪想講佢要我同佢結婚？但係佢就講成佢要我同我結婚。佢追求我，要我同我結婚，要我同我結婚。佢要我同佢結婚，講成佢要我同我結婚，一時口快啫。結婚啊！我爸爸咁歡喜你，咁叫世伯咪好啦。唔知我先歡唔歡喜呢？哦，歡喜歡喜，其實咩啊，爸爸？哦，其
其實你哋兩個等於兩姊妹啫。係啊，爸爸，佢大我歲幾嘅，喺學校我都叫佢做姐姐㗎。明明係兩姊弟嚟㗎噃，點解李菁響60年嘅雷雨之夜又會話其實你哋等於兩姊妹啫？其實你哋兩個等於兩姊妹啫。唔通樂文其實係個女仔嚟嘅？話時話呢位樂文咪就係追過阿前 B 嫂嘅白頭佬咯。講到台詞咧，阿林交叔啊響62年嘅《劍姑七友傳》裏邊咧，真係老貓燒鬚啦！拍咗咁耐戲，居然咧係連台詞都唔記得咗嘅喎。好啊，阿秋，乜嘢生住？去開門俾阿朱大哥。係啊。阿蚊叔好明顯一時唔記得咗梁醒波個角色係叫咩名啦。終於有個場記響住提搶，把聲仲入埋咪添。好啊，阿秋，乜嘢生住？去開門俾阿朱大哥。係啊。睇下蚊叔，哇，佢好老尷噃。好，呢條片到此為止啦。咁正如我一開頭所講啦，我拍呢條片嘅目的咧，其實係想將粵語片裏邊偶然出現嘅蝦碌係攞出嚟同大家研究下，一齊輕鬆下啫嚇，係咁多咋嚇，冇其他嘅意思嘅。好，下次再見。佢其實唔係唔想講，佢其實係想講，係啦。咁啊，今日呢個好嗱，呢條片到此為止啦。咁正如我所，其實咧我喺網上邊係好辛苦先至。多謝收睇威廉夜冷，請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 like 我嘅影片，亦都歡迎大家響 comment 留言一齊懷舊分享。